Hello，大家好，和記好馬要講兩場俾你哋參考啊。咁你想睇和記好馬戰果嘅，你就手機寫和記好馬手機會彈出嚟。咁多啲支持多啲支持和記好馬。想加入和記好馬群組嘅，你收費群組嘅，你就 WhatsApp 俾我講到禮拜嗰啲戰果就介紹4場俾你哋，就中2場假如我哋群組就嗰啲就係2拉幾場都2拉而係現場俾嘅都係2拉。即係講到解釋嗰場即係超見赤道同埋呢個白鹿金剛，所以我都話買超見赤道個位置都好過買白鹿金剛我哋白鹿金剛win先生15蚊，我哋位置係27。有陣時要解釋呢啲馬真係唔係咁容易捉，雖然係跑第3呢啲馬都可以4重彩3重彩，係咪啊？你哋冇幾樣唔得，係咪啊？即係等於個大熱門廖康明嗰個新馬跑到第44重彩，你冇幾樣唔得，係咪啊？咁假如我介紹2場我哋新馬群組嘅，我到第9場呢個介紹嗰個我俾啲群組一早排位我都俾咗2場新馬俾我哋群組，我都要講下。我第9場我介紹呢個即係希斯嘅呢個威利金箭我1號我呢隻馬如果佢跑好少少應該 win 得到嘅，就係入直路窒一窒。我呢個新馬證明和記好馬講嗰啲新馬係真係俾心機去度，睇到嗰啲馬好嘅，我就講俾你哋聽，即係咁樣大家參考我啲群組到禮拜都全部2拉啦即係超見赤兔同埋白鹿金剛嗰條單 Q 係仲位置 Q 係冇用30零蚊，差唔多40蚊嗰啲位置 Q， 我以為單 Q 翻嚟嘅，因為我跑第3。講到我度講2場俾你哋參考度講第2場快樂老窩8號佳福德呢個潘頓度隔咗14日，佢呢隻馬來得咁急，佢14日之中都操咗4次佢上一次跑1650根本上潘頓係冇考到嘅，好渣噶。我睇佢跑嗰啲嗰個戰績，即係上一次好似跑到唔知第3、第4佢點跑法一路扣住每1、2、3，佢入直路到對一你攞油落去啦，係咪？到咗差唔多到200公尺嗰陣時對你攞油望一望後邊，200尺嗰陣時你仲係望咩後邊搏命直路對攞入去。等到100公尺嗰陣時佢就抽出嚟啦，打咗一邊兩邊嗰啲馬去飛咯，我先得到唔知跑第3、第4。我話呢啲馬根本上係冇跑到噶，即係我覺得佢就係跑嗰日賽馬日佢跑嗰啲場係跑780尺嘅啫，嗰啲力度，所以咁急，即係佳福特咁急睇呢啲馬上嚟，我睇佢12招成咗4次唔錯，要靚即係同上一次真係仲可以覺得靚過好啲，所以我就推薦呢隻俾你哋，呢個應該要肥馬槍嗰個機會啦
咁啊你哋參考啦，係咪啊？和記講嗰啲馬4重彩、3重彩嗰啲，你冇記咧機會到好微㗎啦嚇。咁咧我就雖然我講馬係簡單啊，其實我背後咧我都嘥咗好多時間啊，每一隻馬去記憶去腦中點樣跑法，以前點樣跑法，而家睇前操對比。我又唔中意睇嗰啲咩啊即係次集，因為次集咧真係佢拉字同去唔去你哋度冇咩嘢嗰啲㗎，即係次集嗰啲，我唔係幾中意，或者係睇前操嗰啲轉過。其實我哋度馬咧就係目標最緊要啊1、2、3名之類啊，咁我起碼度得出來，你哋跟得到，到大家開心。即係我哋群組咧，星期即係禮拜咧係成日2拉啊，咁我日本嗰場要係2拉，我介紹6號啊，咁我話嗰個即係新馬希會森嗰個第9場1號又係2拉，咁我所以咧我都新馬我可以覺得咧，我覺得新馬咧我都真係擺心機度都可以嘅啊！而家講到第7場啊，宜昌之星係咪康昌之星啊？康昌之星啊，先啊糾正啊，康昌之星係8號廖康永呢個國門星期隔咗21日啊！呢個21日之中咧，馬會個資料咧晨操到3次，我覺得你而家晨操呢3次咧，仲好過上一次晨操。點解我呢個捉呢隻馬咧？又廖康明咧，我廖康明嗰啲馬我捉到好準㗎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廖康明嗰啲馬我好依然上一季嗰個留意嗰啲馬，好似呢個咩愛心城區中咗之後，我都冇介紹啦，係咪？嗰啲馬未到時候嘅啫，係咪啊？咁佢上一次跑咧就大外檔，再大外檔，兜個大三角形啊，跑三角形，你話嘥幾多位啊？啊，入直路一陣啊，好似跑到第3，呢啲馬要係回馬槍，所以咧我中意嘅呢啲馬咧狀態好嘅，跑得好嘅，嗰場咧跑上一次跑咧跑得曳嘅唔好嘅，咁我對比下晨操，咁樣我就介紹俾你哋，希望呢2場幫到你哋大家。咁我重複講一次啦，啊，第2場8號，第7場8號。啊，2條8號呢次啊，咁啱得咁巧啊，2場都係8號啊！希望咧星期3大家精神啊，多啲支持和記好嘛，拜拜。